萬象匯針對業主咧都會有好多 discount 嘅，行街睇戲、食飯、唱 K、揼骨、按摩、做 SPA， 全部都有。因為呢度返香港，第一佢好方便，小區屋苑正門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永東巴士嘅上落點啦。去香港嘅屯門、元朗、荃灣、沙田啊、尖沙咀、油麻地咧都係十分之方便嘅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山置業房探長頻道啊！我係 Ken， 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屋苑咧係叫做金鷹半山花園，好多香港街坊嘅朋友都會選擇買喺呢度嘅，因為呢度返香港，第一佢好方便，小區屋苑正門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永東巴士嘅上落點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啦，去香港嘅屯門、元朗、荃灣、沙田啊、尖沙咀、油麻地咧，都係十分之方便嘅，落樓下就可以搞掂噶啦。你想象一下，星期五喺香港收工，搭部車翻嚟中山呢度住翻2日，落車就直接翻屋企啦。所以喺呢度住呢個便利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今日嚟睇嘅呢兩套呢，講真佢係二手房無批嘅。咁點解要買二手房呢？其實好多香港嘅街坊朋友嚟到呢度首選就肯定係一手房嘅。第一啦，有個樣板間俾你睇。第二啦，開發商會裝得好靚，會有一種好實用啊、好豪華嘅一個感覺。但係阿 Ken 咧更加推薦嘅係買二手房。第一，佢嘅收貨時間比較短。如果你睇啱敷批完之後過完戶，大概幾日就可以收樓啦。第二，如果你按揭嘅話，買咗銀行放款，其實2個月內左右啦就可以收樓入住噶啦。咁點解要睇翻2間無批嘅樓呢？首先啦，好多香港嘅街坊朋友喺後台嗰度問阿 Ken， 就係開發商交俾你嘅嗰個裝修，其實唔多唔少啦，自己都唔係話十分之中意㗎。而且睇翻個別嘅開發商，其實佢嘅交樓標準呢並唔係話十分之理想。如果你買無批，1000零蚊一方自己裝落去呢，首先材料係自己揀嘅。個風格個 style 係自己設計嘅，自己買翻一間自己設計嘅樓，咁其實住喺度呢會比你買一間大裝修嘅一手會更加方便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就係呢個小區對面嘅一個商場，叫萬象匯。我哋而家喺中庭呢個微風廣場，就會見到有好多咖啡店啊、奶茶店啊，同埋蛋糕店、麵包店呢咁嘅地方。所以呢，其實住喺呢度，衣食住行都係比較方便嘅。落樓下過條馬路正對面就係啦。咁而家天氣比較熱，我哋入翻去商場，嘆嘆冷氣，順手啦，大家跟住阿 Ken 嘅鏡頭睇睇呢個商場入邊啦，究竟有啲咩地方可以行、可以食、飲食嘅地方。衣食住行咧，食係好重要嘅。咁我而家嚟到3樓同4樓呢個位置，基本上都係餐飲店嚟㗎啦。咁正門口呢度咧就係食鐵板燒嘅。咁2個人咧就係998蚊，價錢方面咧相對嚟講比較貴嘅。我哋再睇睇其他嘅一個食嘅地方，究竟睇睇呢個商場入邊咧有啲咩特色嘅地方啦，特色嘅餐飲。咁跟住阿 Ken 嘅鏡頭啦，我第一眼就可以見到有打邊爐、牛肉火鍋或者貴州酸湯火鍋，旁邊咧就係有奶茶鋪啦，啲食冰沙、食蛋糕嘅地方。咁阿 Ken 咧就唔過多敘述啦，我哋跟住阿 Ken 嘅鏡頭，我哋一齊去睇睇呢個商場入邊究竟有啲咩特色嘅餐飲。1993深圳上新村特制溢價包包现场。小江西招牌江西小炒肉，汤汁拌饭更下饭，3道必须江西头牌菜。我哋而家嚟到咧商場嘅負1樓盒馬先生。咁如果中意行下超市嘅香港街坊朋友咧，嚟到呢度就肯定可以滿足晒你所有嘅要求噶啦。咁一到嚟咧就聞到一個好香嘅蛋糕嘅味道。呢度嘅烘焙咧就係即烘即有嘅。咁你可以睇翻有老婆餅啦、蘋果派啦呢啲。你中意食烘焙嘅街坊朋友咧，咁你有好福啦。落樓下負1樓即點
即有。睇完烘焙咧，我哋睇翻我哋嘅海鮮區啦。呢個帝王蟹2到3斤咧，其實就係600蚊唔使。咁隔離有波龍，大概就係119蚊一隻。呢度海鮮咧，佢可以幫你加工嘅，咁個加工費咧就係收翻10零20蚊、20零30蚊加工費，就煮埋俾你食噶啦。中意食羊扒、牛扒嘅街坊朋友啦，呢度都有，而且係幫你免費加工嘅。如果唔想煮飯咧，盒馬佢都有熟食中心嘅，好似豬腳啦、魷魚呢啲啦，就煮好噶啦。咁其實睇翻個賣相咧，非常之好，味道咧就肯定唔會差嘅。除咗啱先嗰啲啦，我可以見到會有乳鴿啦、中山特產，同埋一啲瀨尿蝦啦、小龍蝦。可以咁講啦，住喺呢個屋苑呢度，衣食住行、飲飲食食，落樓下行條馬路就可以搞掂啦。可以見到好多嘅產品，佢都係盒馬自己嘅一個自營品牌嚟嘅。咁有上市公司阿里巴巴嘅供應鏈同你去把關。咁其實食品安全方面咧係絕對唔需要擔心。我哋而家嚟到咧就係小區嘅入戶大堂。我哋啱先咧係通過呢個自動門呢部 lift 上嚟嘅。佢整個小區咧係浪高咗嘅，即係你買2樓，相當於其他小區嘅3樓。咁呢個空間咧，小區做咗一個接待室。咁有朋友過嚟呢度揾你嘅，你就可以叫佢喺呢度等你噶啦。咁我哋入翻去小區呢度睇睇先。入到嚟呢個小區園林咧，阿 Ken 嘅背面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啦。咁而家夏天都嚟啦，中意游水嘅香港街坊朋友咧嚟呢度都係可以游水嘅。咁跟住阿 Ken 嘅鏡頭咧，我哋去沉浸式咁去睇睇成個小區嘅園林綠化究竟係點樣嘅。我哋而家嚟到咧就係90平方嘅呢個2房2廳1衛嘅呢個戶型。咁門後咧呢個位置我哋可以做翻一個玄關櫃啦。咁由於佢係無坯嘅，後期你同個設計師講，想根據自己嘅個性化去 design 都係冇問題嘅。我哋首先睇翻呢個廚房嘅位置。咁阿 Ken 而家睇緊嘅呢企喺嘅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做翻一個操作台啦。左手邊嘅呢個位置可以放一個單門冰箱，空間上係足夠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放個爐頭，咁操作台上面再加個吊櫃，空間上係完完全全夠嘅。咁左手邊呢度咧，我哋有翻一個小小嘅生活陽台啦。呢個位置放翻個洗衣機，咁洗完之後晾衫就放喺呢度啦。咁提一點咧，就係呢個生活陽台個門開咗之後咧，會同主陽台咧佢形成咗南北對流，所以你企喺呢度咧係比較通風嘅。首先我哋睇翻呢個餐廳嘅位置。餐廳嘅開間咧，同個客廳開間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哋可以去量量佢嘅開間咧，足有4米嘅。所以呢個開間喺市區上面係真係好少有呢種咁闊嘅開間嘅啦。咁餐廳咧，我哋唔過多敘述啦。我哋睇翻呢個客廳嘅位置。咁阿 Ken 而家企嘅呢個位置咧，我哋 sofa 就放呢度，前面咧做翻一個吊櫃，接附咗翻一個電視櫃嚇，唔好意思。咁我哋睇翻呢個戶型，佢嘅特點係咩咧？因為呢個係佢係無坯嘅，佢係冇燈，但係佢嘅採光係完全係冇問題嘅，採光係非常之正㗎。因為佢望出去嘅呢個城市景觀係冇遮擋嘅。我哋嘅左手邊啦就係我哋嘅假日廣場，右手邊就係我哋啱先行嘅萬象匯，往前面咧就係中山市圖書館。中山市圖書館對面咧就係我哋中山市市政府啦。咁市政府隔離咧就係有一條地鐵起緊嘅，28年會通車嘅，就係我哋中山市嘅第一條地鐵站。門口就係我哋嘅興中站呢
呢個站點。200年之後咧，就可以由呢度出發去各大灣區各個城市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買樓就一定要買喺市政府所在嘅位置，因為呢一度係城市發展嘅方向，所有嘅資源都會逼喺呢一度嘅。我哋出邊嘅先房況先，我哋睇翻呢個房間。我哋睇第一個房間啦，佢嘅大細咧，阿 Ken 可以同你量量。佢長咧大概係4米左右，咁闊咧大概係會有3米。整體嘅空間咧足足有12個平方嘅，所以你放張米半床，再加個衣櫃，甚至乎呢個位置咧再做翻個少少嘅書台，都係冇問題。空間上完完全全係足夠嘅。唯一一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好多香港街坊咧中意剝咗個飄窗嘅，咁呢一個戶型咧，佢嘅飄窗係剝唔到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主人房啦。咁第一個房間同主人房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嗰個洗手間啦。因為比較暗，我哋就唔去睇洗手間。睇翻主人房呢邊，主人房咧，佢最大嘅特點就係有270度嘅呢一個採光面。咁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我哋嘅城市景觀。左邊係假日廣場，右邊係我哋嘅萬象匯。以後呢個景觀都係冇遮擋噶啦。咁個空間大細方面啦，嗱，呢度足足有4米嘅長啦，同埋4米左右嘅寬度，所以呢個空間咧足足係有16個平方噶。你擺張1.8米床，放個衣櫃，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放個梳妝台或者放張書台嘅電腦台，都係冇問題嘅，好闊落嘅。我哋睇翻呢個90平方嘅呢個戶型啦，佢而家業主放緊盤咧係123萬嘅總價。咁好多香港街坊會問啦，我要裝修大概幾錢咧？呢個咧，如果你要簡單裝下10萬蚊就可以搞掂，就可以入住噶啦，硬裝全包。咁平有平裝，貴有貴裝。咁如果中意裝靚啲嘅，你預算就高啲，平啲嘅10萬蚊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咁好多香港街坊朋友咧覺得自己要跟裝修啦比較麻煩，咁阿 Ken 公司咧亦都有裝修團隊，亦都有裝修部門嘅。阿 Ken 如果你買咗呢度咧，阿 Ken 會全程幫你跟足呢個裝修嘅，亦絕對唔會有甩漏嘅。所以如果咁多嘅街坊朋友對呢個戶型感興趣咧，可以 call 阿 Ken 或者聯繫阿 Ken 嘅 QR code， 同時咧大家都可以訂閱翻阿 Ken 嘅頻道，阿 Ken 會定時 update 翻中山各個樓盤嘅一啲資訊嘅。咁如果各位街坊朋友覺得呢個90平方嘅2房間比較少，想要3房嘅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一個戶型，就係125平方嘅3房2廳2衛嘅呢一個單位，同樣都喺呢個小區嗰度嘅。我哋而家睇緊嘅呢個戶型咧係126平方3房2廳2衛嘅。阿 Ken 而家企嘅位置咧就係呢個戶型嘅入戶花園。呢個位置你可以做翻一個風窗處理。跟住放翻啲雜物啊、鞋櫃啊、啲臨審嘢啊，就放喺呢度。呢個位置咧係入戶花園，所以佢係贈送一半面積，整體有6.5個平方嘅。咁主要睇翻我哋嘅客廳位置，個開間咧啱先量咗下，足足有4.5米嘅開間。喺市區咧係比較少有4.5米嘅開間噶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嘅嗰個餐廳嘅位置，咁餐廳咧同客廳咧就連埋一齊嘅，而且咧佢呢個戶型佢係南北對流嘅，呢個次陽台咧係朝南嘅，望翻我哋呢個萬象匯。主陽台咧我哋係朝北嘅，咁朝北嘅陽台咧我哋就係睇翻小區嘅園林啦，睇翻小區嘅泳池啦，而且呢個主陽台望出去嘅景觀咧係唔會有遮擋嘅，所以佢嘅視野係比較開闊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戶型，其實大家有冇留意一點就係，因為佢都係毛坯，但係咧佢比較光猛嘅，所以呢個戶型咧佢嘅通風同埋採光亦都係非常之正嘅。我哋睇翻第一個房間，鏡頭數入去，嗱呢個房間咧佢就係11個平方，放張1.5米床、衣櫃啊、啲餐放咗嗰個書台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廁所咧就唔多睇啦，因為冇開燈。呢個第二個房間啦，佢係有10個平方喺度嘅，都係放翻啲基本嘢都 OK 嘅啦。主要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呢個位置，同樣嘅主人房都係大套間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呢個主人房接近係4米乘4米，仲有凸嘅。佢整體嘅空間咧，足足有16.7，接近17個平方。所以你擺張1.8米床，
呢度再放一個衣櫃，咁再加張書台，再加一張化妝台，呢個空間上面咧係完完全全足夠嘅。咁唯一一點唔好嘅地方就係呢3個房間咧，佢嘅飄窗都係唔駁得嘅，但係咧飄窗上面嘅空間咧都係全贈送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126平方嘅呢個戶型，業主咧佢而家放緊係175萬嘅一個總價。咁如果各位街坊對呢個戶型比較感興趣嘅，可以 call 阿 Ken 或者聯繫阿 Ken 嘅 QR code， 同時咧大家都可以訂閱阿 Ken 嘅頻道。咁街坊朋友，呢個戶型咧，其實佢嘅裝修15萬，全部硬裝就可以搞掂㗎啦。同樣嘅，平有平裝，貴有貴裝，你要裝豪少少、裝靚少少嘅都冇問題，因為阿 Ken 公司咧亦都有裝修嘅部門。裝修後期，如果你買咗喺呢度，裝修服務阿 Ken 會同你一條龍，全部同你跟好嘅。喺呢度嘅業主咧，除咗食得好、住得好、交通便利之外咧，萬象會針對業主咧都會有好多 discount 嘅。行街睇戲、食飯、唱 K、揼骨、按摩、做 SPA， 全部都有。阿 Ken 啱先睇咗下啦，最低都有8折嘅。如果想成為呢度嘅業主，享受呢一度嘅便利嘅話，大家可以即刻聯繫阿 Ken。咁我哋呢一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差唔多接近尾聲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